阿爸，我今日咧煲咗個淮山嘅蝦粥，咁咧就鮮味啲啦，同埋咧補脾胃噶，你試下，好唔好味啊？哇，咩嚟㗎？好痕啊！喂，富公，你快啲過嚟睇下佢做咩事，快啲過嚟睇下。哎呀，咩事啊，伯伯你做咩拗成身拗咁樣嘅？你睇下我爸做乜嘢，成身生晒紅點，一定咧係你咧同佢沖涼嘅時候沖得唔乾淨咧，佢先會搞成咁嘅。我咧俾佢食嗰啲嘢都係有營養同埋好乾淨嘅嘢嚟㗎。你睇下條頸搞成咁，你點做護工㗎？我而家要報警啊！你頭先俾咗啲咩佢食啊？呢冇啊，咩嚟㗎唔會嘅。你俾我睇下先，有啲紅點喺度喎，可能係過敏啊。過敏？你頭先俾咗啲咩佢食啊？冇啊，咪就係俾咗啲淮山同埋啲蝦粥俾佢咯。定係你沖涼嗰度沖得唔乾淨啊？應該唔關事㗎喎。伯伯可能係對蝦敏感啊。你等等，我而家咧幫佢搽一啲過敏藥膏先。其實醫生嘅記錄咧話伯伯咧佢會對海鮮敏感噶，咁我幫佢搽咗先。搽咗藥膏有冇好啲啊？好啦，今次咧伯伯應該係對呢個海鮮同蝦過敏啊，所以咧你要小心啲啦。咁今次咧就唔好意思啦，就唔關你事嘅，係我俾錯嘢佢食，誤會咗你，唔好意思。唔緊要，我會記低嘅。我亦都記得咧，醫生講過佢對海鮮過敏，所以以後俾新嘅食物佢食咧，記得係逐少咁試，唔好不良嘅反應咧先至繼續喎。